買呢個通菜水蕹，好食啲啊呢啲。我俾一紮，一紮。一隻夠唔夠吃啊？夠啦，8蚊。夠啦，都唔係3蚊。呢個點解幾好？送條葱俾我。仲有先送啫，冇咁好，我好中意喺度買嘢嘅。我都唔知話咩送嘅，多謝。無激素雞翼22蚊磅，咦？包裝嗰啲2磅都係38喎。不過呢啲散裝咧就大隻啲嘅。好，等我揀翻幾隻先，都大隻嘅，幾好嘅，幾好嘅。OK 啦，咁就揀8隻啦。